2013年咧，我就記得我就抽筋，對手都一齊抽筋。成個比賽 delay 晒，就因為我哋兩個一直都起唔翻身嗰一下，最後咧已經用晒休息嘅時間咧，我哋點都要起身打㗎啦。咁嗰時候咧，好彩我領先，佢都知自己應該冇乜機會可以追翻個分數，但係佢都企起身都嘗試去追。我覺得佢係做咗一個好尊重一個比賽嘅一個態度啦，亦都好尊重我呢個對手啦，同埋亦都好尊重其實佢自己教練平時隊友一齊練習，大家一齊付出嘅努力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值得我哋大家都要去記住同埋欣賞啦。呢樣嘢亦都係其中一個奧運嘅精神，就係 friendship 啦。我哋運動員平時可能去唔同地方比賽咧，第一個見到其實就係義工啦、志願者，佢哋成日俾到一個好正能量嘅感覺。我哋其實對於我哋運動員嚟講都係好大幫助，可以暫時唔好諗比賽嘅一啲壓力啊、緊張啊咁樣。今年香港有份協辦，咁又可以多咗好多人可以去參與，其實係一件好好嘅機會咯。